嗰邊啊？佢話冇人㗎，我後邊冇人㗎，唔知點解無端端仆喺個街度。哦，係你啊表人你人，你知唔知我心中就千秋十里啦。係啊，真係無端端喺個街度仆喺度。咁啊，你諗下啦。喺英國。喺英國嗰邊啊？佢話冇人㗎，我後邊冇人㗎，唔知點解無端端仆喺個街度。哦，係你啊表到你點樣？你心咩？你個心幾毒先得㗎？我心嚟話唔係阿傑強哄你啊嘛。你諗下個最細個細妹啊，過嚟幫㗎，過嚟啊，問你有冇想攞錢？攞咩錢啊？做嘢有錢攞。係啊，嗰陣時讀書啊嘛。真係有衰嘅。你掛住讀書啊，功課又多，係咪？喂，佢個細妹有幫手做嘢㗎，嗰陣時個個都未結婚㗎，幾兄弟。有，而家咪有咁好咩？我講過去啊，幾兄弟個個去啊，幫佢老豆老母做嘢，嗰陣時都個個都未結婚嘅，係阿玲一個人就結咗婚，我大女叫阿玲結咗婚。全部都做嘢㗎，全部都做嘢㗎。但係佢咧返學，咁你冇時間做啊嘛，你讀緊書啊嘛嗰陣時。係我。佢話佢返學，佢話佢幫手咧就有錢攞，唔幫手咧就冇。咁我個家姐聽到咪火起咯。你家姐火起，你仲有添啊！劉德常個老婆啊，個大女啊中意嗰個男仔啊，即刻嫁俾，即刻買間鋪啊，即刻俾佢啊！個細個劉德常個細個有冇咁好招呼啊？你睇個男仔啊，個女婿啊，即刻啊買間鋪啊，即刻開啊，開泰國餐館啊！屌，一講起啲火氣我都火夠暈啦！我知我同佢。咁咪淨係佢錢嘅，泰國都有錢嘅。你講啊？屌到親口同我講啊，佢都話好窮嘅，有時係好少少去做當差啊，當差就還有啲都係貪出嚟嘅，有邊個唔貪污啊？一定係有貪污。有啲錢佢，唔係淨係佢嘅，佢有啲錢嘅。你點知係有啲錢啫？邊個話俾你知啊？你同我講啊！你話邊個？邊個話俾你？當差佢好高級㗎喎。高級唔貪污㗎。你冇聽啊？卡頓啊，做總統啊，做總理啊最難，佢一樣係貪啊，何咁幾貪？妖，你唔好咁白痴啦，表嫂係咪？阿表姐你講嘢，卡頓啊做咗總理啊一樣貪啊！而家點解會有特赦你知唔知啊？就係泰王。太王俾佢啱啱太王生日，嗰日咧就啱啱特赦俾佢即放佢出嚟㗎。放鬼啊！坐監啊！佢就嚟。放咗出嚟啊！坐監啊！人哋都話太王係生日有個特赦啊！特赦入邊啊！你都唔知你睇啲啊點啫？亂咁噏嘅。係啊！佢嗰次話佢坐監㗎。係坐監啊！人哋話太王係生日啊，俾個特赦即刻放咗佢啊！唉，有時同你講講政治嗰啲嘢啊，唔係講政治啊，好似講個表嫂咧離晒譜嘅，食飯一齊，個個都麻甩佬有錢佬嚟嘅，全部都有錢嘅，嚟親嘅全部都有米嘅，我哋係紅光蛋嘅，我哋阿表姐阿表嫂嗌我哋咪有表嫂啦，點知呢個表嫂咧又點樣啊？我哋瞓覺戇居居瞓着咗，又話好似唔聽人哋嗰個阿領隊又講又玩乜柒柒柒，喂我瞓着咗梗係唔知啊！眼角高嘅，係啊！阿表嫂個人眼角好高㗎。你知唔知啊？我遞茶俾佢唔撈到啊！唔使咁樣喎，人哋隔離嗰啲有米有錢啊，即係唔緊要啊，多謝啊，多謝。我你去死啊！即係當我去死啊！你喺邊日睇都遇到佢啊？你問佢慢慢解釋俾你知啊。去旅行啊！哦，去旅行。我班朋友一圍台去食嘢。佢嗰班朋友咧，叫做可能有啲富貴啊。哦。我哋有冇閉路電視啊？有冇收聲器啊？你翻嚟好鬼神秘啊！有啲收聲器喎，有閉路電視喎，乜嘢都聽到我哋講晒嘢。冇，聽唔到。你以為冇咧？你阿表姐你個心我知你個人㗎。你冇，佢全部都聽到晒你講嘢㗎。哦，聽唔到㗎。係啊，聽唔到。哦。點解我好少上嚟啊？咁點啊？乜佢又睇少你啊？嚟睇嘅，嗱佢就坐嚟我邊，我就坐嚟我邊，嗰班朋友坐喺隔離。哦。咁啊前日話，阿表好心斟茶，使唔使？有啤酒佢都有飲，飲住斟俾佢，唔使唔使？隔離嗰啲人一斟啊，唔該。即係有時話，我好心斟俾你，時候唔使，搞到咩佢又好尷尬喎。
人哋啲人幫，佢啲朋友都有啲錢嗰啲，針對佢即刻唔分。係衰啲嘅，咁就俾衰人啦又。係啊，咁阿條佢嬲，我幾次斟茶你即係當你親戚。係啊，你又唔愛。就算唔係親戚都冇所謂啊嘛，大家去旅行。係啊，嗰個搞。唔係佢不嬲都係㗎，嗰眼角好。喺人面前啊！